妖水啊，唔知得唔得啊，慘啊！唔成功，老豆就冇得食噶啦。呢個龍貓有大細眼，點解我嘅呢個咁稀嘅？我睇人哋嗰啲 video 好傑噶喎，可以點都做到呢個步驟咯。Hello everybody， 我係 Auntie 卓蚊，今日咧就係2021年6月嘅第3個星期六 ，which mean 聽日就係 Father's Day。嗰日咧我就問我老豆啦，老豆，喂 Father's Day 你要食咩 cake 啊？我整俾你啊。Swiss roll OK 冇？是但咯，都得啦。所以咧，我老豆係完全冇意見嘅。點解我會問佢 Swiss roll O 唔 OK 咧？其實係因為我想食。我咧就入去 YouTube 嗰度睇下人哋點樣做 Swiss roll 啦。原來都好多 pattern 嘅喎。比較特別嘅咧就係嗰啲有畫圖案啊、畫花紋向上高嘅。咁我就好好奇啦，嗰啲圖案、嗰啲花紋究竟點樣畫上去嘅咧？所以咧呢個就係今日嘅挑戰，我要做一個龍貓 Swiss roll 俾我老豆。睇樣就好似好簡單啦，做出嚟就唔知啦。我而家咧就係要去買一個材料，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冇咗個東風，冇咗個材料就做唔到龍貓 Swiss roll。Let's go！ 就係去啦，就係爭佢啫。買咁大支都唔知幾時先用得晒，唔平嘅喎都。呢個龍貓 Swiss roll 咧就有分3個部分嘅，第一個部分咧就係畫龍貓圖案嘅部分啦，第二個部分咧就係個蛋糕嘅部分啦，第3個部分咧就係蛋糕入邊 cream 嘅部分。究竟我今日挑戰成唔成功咧？究竟我老豆有冇父親節龍貓 Swiss roll 食咧？就睇呢鋪啦。今朝早識唔識得爆倉啊？我已經準備晒啲材料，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就要整嗰個畫龍貓圖案嘅醬。我整2種色啦，一種就係黑色，另外一個顏色咧就係黃色咁樣嘅。首先咧就係要整溶嗰啲牛油，就咁樣攪勻佢就得噶啦，係咁樣嘅。Oh no！Oh my god！ 拔翻上嚟先。攪勻咗啲牛油咧，就加糖，之後繼續攪。OK， 攪到咁樣就係差唔多噶啦。攪到個醬咧變差唔多淺黃色咁樣，我哋就可以加油啦。攪勻佢之後咧，就要分幾次加個蛋白落去嘅。OK， 搞到差唔多啦，就可以睇到呢個醬咧，佢變咗滑啲嘅。之後呢個時候咧，就可以加入低筋麵粉。好，我已經隔晒啦，但係咧，我就隔到個碗出邊都係，可能係因為我碗太細，之後呢個嘢太大。唉。我搞咗好耐啊，佢都唔硬嘅，都係咁樣水水嘅，我都唔知邊個步驟做錯，莫非第一個步驟就失敗？冇理佢咯，照做咯，不然怎樣？幾正啦，當佢係硬咗個醬，所以而家就係要攞1/3出嚟調色嘅，1/3，大概係咁樣啦。之後就有加少少嘅竹炭粉落去，要調色，要俾佢變黑色，因為要畫佢嘅眼耳口鼻啊嘛，一啲倒喎。好啦，而家變咗好黑啦，呢個就係我好啦，佢而家變咗好黑啦，呢個就係我要嘅顏色，真係犀利。頭先阿吉攞我要嘅份量啫嘛，倒晒落去就完全變咗我要嘅顏色。好，而家就將我個袋入邊畫咗個圖咧，龍貓嘅眼耳口鼻就誕生啦。妖水啊，唔知得唔得啊，慘啊！試啦，唔成功，老豆就冇得食噶啦。testing 下先。好似 OK 喎，好驚啊！慘啊！呢個龍貓有大細眼，呢個大細眼，幫佢補少少先。慘啊！呢個變開斜呢眼添，所以頭先呢個意外咧就整走佢。龍貓嘅眼耳口鼻咧就放落雪廠度雪5分鐘啦吓。好啦，喺呢個等待嘅瞬間咧，我就將另外一個顏色裝落個袋入邊先。睇佢幾水啊！
其實唔應該係咁水嘅，冇變咯，照做咯，唔係點樣學。ta da！呢個已經係雪開5分鐘嘅，所以而家就係要擠呢個顏色落去。OK， 而家就差唔多啦，但係我覺得咧個龍貓咧就會畸形啦，因為佢嘅眼咧就一大一細嘅，之後佢呢度咧我應該係畫花咗噶啦，就變成畸形龍貓 Swiss roll， 所以而家就係放雪藏先，我就做嗰個กิ๊。頭先咧就已經準備咗嗰啲做กิ๊嘅部分嘅材料噶啦。咁我首先咧我就要分開蛋白同埋蛋黃嘅，蛋黃可以侵到蛋白，但係蛋白唔可以侵到蛋黃，所以好重要噶啦。如果蛋白侵到蛋黃就好艱難發嘅。所以蛋白蛋黃就分好啦，蛋白就放雪櫃俾佢凍下先，蛋黃咧就係攞嚟做กิ๊嘅部分嘅。接落嚟咧就係打散嘅蛋黃、牛奶、油，之後咧就加低筋麵粉落去。搞到個麵粉完全混入晒入個蛋黃入邊咧，就要加嗰個竹炭粉啦。搞勻晒之後咧，佢就係咁樣嘅顏色噶啦。呢個灰色係好似龍貓嘅顏色啊。所以而家搞掂咗個蛋黃，就係搞掂嗰個蛋白。好，而家就會打蛋白啦。打蛋白咧就係要加糖一齊打嘅。咁樣個糖咧就要分3擺加入嘅。其實我每一擺打呢啲蛋白啊或者 whipped cream 嘅時候，我都好緊張啊，因為我驚打過籠啊或者打唔夠啊。OK， 咁我而家個蛋白咧就係打好開噶啦，係咁樣嘅狀態。之後咧而家就係要溝呢個蛋白同埋頭先嗰個灰色嘅嘢。好啦，而家全部就 mix 晒入去啦。係一樣嘢就係，點解我嘅呢個咁稀嘅？我睇人哋嗰啲 video 好傑嘅喎，唔知邊個步驟做唔啱呢？可以點都做到呢個步驟咯。接落去嘅步驟就係將呢個嘢倒落個盤嗰度，之後就攞去烘。呢張紙咧就攞走，之後咧就倒呢個稀稀嘅嘢落去。我會倒個公仔嘅部分啦，因為我要 make sure 佢嗰度全部都係幼嘅。好啦，而家就放均勻啦，但係佢真係薄到好緊要，我都唔知做唔做到個กิ๊出嚟。香係好香啦，但係其實都睇唔到佢入邊係點樣。A few moments later. Oh yeah！ 呢個蛋糕咧就已經烘好啦。響呢個烘嘅15分鐘入邊咧，出邊都落水啦，所以可能你哋會聽到有一啲滴滴答答、滴滴答答嘅聲咧，就係落水聲嚟嘅。咁樣กิ๊做到一半啦嘛，冇理由因為落水而停噶嘛。So continue。而家咧就係一個好緊張嘅時刻啦，就係將佢掉翻轉。我睇嗰個龍貓有冇變畸形龍貓啊？睇到我嘅龍貓冇啊！我唔知點樣講喎，好似又有啲成功，又有啲失敗咁樣啦。成功就係佢嘅龍貓樣仲有響啦，失敗就係佢嘅龍貓樣唔似咩樣咯，已經我都唔知自己講緊咩。同埋佢嘅顏色係已經咁樣，佢真係薄到好交關咧。睇唔應該係咁深嘅喎，顏色我都唔知點解咁樣喎。係咪因為我攪冇攪勻呢？所以變咗佢啲黑色就全部沉底？可能係呢個機會係最大嘅。咁而家就俾佢攤凍下啦吓。等嗰個กิ๊攤凍嘅時候呢，我而家就要整嗰個 cream 啦。咁我一般上呢都係用嗰啲 whipped cream 嚟整嘅，但係我屋企就比較中意食 butter cream 嘅，所以我就整 butter cream 啦。OK， 材料準備好啦，非常之簡單。而家就去打嗰個牛油俾佢用啦。OK， 到差唔多咁樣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入 icing sugar 啦。OK， 打到差唔多咁樣，之前奶白色咁樣啦，之後就可以加入牛奶。你睇幾靚？試下先。有帶多少鹹鹹地咁樣嘅 ，good。我本身咧就冇咩呢啲搽 whipped cream 啊、butter cream 啊嘅架撐
生嘅，所以我就攞咁樣嘅一個白嘟啊嚟搽佢啦嚇，好似搽麵包咁樣。好，而家 cream 啊搽晒啦，咁樣咧我就邀請咗一啲配角嚟襯托我呢個龍貓 Swiss roll。配角就係配你知，因為冇核嘅。龍貓個位係響呢度，所以我就擠呢個位啦。歷史性最緊張嘅時刻到啦！啊，唔知點樣選落慘啊！啲 cream 跌晒出嚟喎。其實咧，我睇嗰啲 video 咧，佢係有教將呢個邊皮呢度咧要切嘅，咁樣你先靚嘛。但係因為我自己食嘅，所以就冇理佢啦。OK， 我呢個龍貓 Swiss roll 整好啦，其實就係有啲細隻啦，因為唔知咩步驟整錯開啦，就變咗佢呢個佢唔口鼻哥，其實都睇唔係好清楚，要好近睇先睇到咯。之後有少少畸形啦嚇，好似壽司啊。所以而家9點就要放雪櫃1粒鐘俾佢瓊嘅。2 hours later. 今日嘅擊其實算唔算成功呢？話成功又好似唔係好成功，話失敗又好似唔係好失敗咁樣。失敗嗰 part 咧，我就係覺得我嘅擊嘅醬唔夠結，應該係我蛋白打得唔夠硬，所以變咗個醬就唔夠結，比較稀啲。之後成功嘅 part 咧就係 butter cream 啦，因為呢一擺咧係我打擺做 butter cream， 做到個 butter cream 嘅味係我中意食嘅嗰種 butter cream 嘅味嚟嘅，但係多少鹹鹹地咁樣。仲有一個唔知點解嘅咧，就係嗰個龍貓嘅顏色啦。先我調配嘅時候咧，顏色都好靚，都係淺灰色，就係龍貓嘅顏色。但係我烘開出嚟之後咧，唔知點解佢就應該係嗰啲黑炭粉沉底啊，所以就變咗我嘅龍貓係成隻好黑色嘅。我覺得係個黑炭粉嗰度出問題，所以呢個嘢係需要研究一下噶啦。所以咧，今日嘅挑戰就係成唔成功咧？半成功，半失敗，好似半成功好聽啲喎。耶！龍貓 Swiss roll 挑戰半成功啦！我覺得要幫佢改一改個名，應該要叫做變種龍貓。好啦，今日嘅 video 就到呢度為止，希望大家中意，記得 like 爆、share 爆、subscribe， 打開小鈴鐺。你知咩係龍貓冇？你有睇過龍貓嗰出戲冇？有啊。之後你知龍貓啊啱冇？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龍貓？你有睇過嗰出戲，你就知龍貓啊啱冇？呢度有一個龍貓 Swiss roll 係你嘅 Father Days 激，等你 surprise 一下。龍貓啊！龍貓咩？似嗰啲咩多啲喎？嗰啲叫咩啊？叫咩？中輻射嘅。唔係中輻射，唔係呢啲似嗰啲印第安人嗰啲 logo 成碌棍咁樣撐住嗰度嗰啲啊，嗰啲啊。你龍貓係中輻射，唔係個顏色太深咗，所以你睇係你認真睇佢係有鼻哥同埋佢有鬚嘅，只不過顏色太深咗，所以佢就好似 mix 埋一齊。你邊個叫龍貓嘅？一啲字都冇龍貓，似足啊又係。有咩片語？還可以喎，味道？味道都幾啱我。你食得出嚟 butter cream 冇？我食到鋪頭啦，鋪頭先係主角。打幾多分？有10分。分唔分啊？一咬我都好似冇咩咁大，差唔
分到啦。 OK，yes， 挑戰成功冇？係成功喺度。你成功啊！Yes。咩嚟㗎？